傳統呢，今日我哋就叫聖枝主日，咁後來禮儀改革呢，就將呢個名改為耶穌基督嘅苦難主日。點解苦難呢？其實你應該好開心啊嘛！耶穌榮進耶路撒冷係咪？但係耶穌點解要去耶路撒冷呢？耶穌去耶路撒冷，因為佢知道佢將會被捕，跟住被釘，跟住會死，所以佢進入耶路撒冷係滿全咗父喺佢身上要做嘅呢個偉大嘅奧蹟，一個人唔能夠明白嘅救贖嘅工程。每一年咧，去到呢個主日咧，如果你留心咧，你就發覺我哋啲教友去聖堂最緊要嘅懷住一份乜嘢嘅心情咧？嗰個心情就係行到埋去嗰個檔口擺呢個樹枝嘅地方，就好似買生果咁啦，千揀萬揀。如果唔準揀咧，就同嗰個俾個人就鬧交。有冇搞錯啊？呢條咁細嘅我要條大嘅，俾條大嘅佢，佢又話我唔要咁大，我要條細嘅，俾一條細嘅。呢條咁肉酸我唔要，我要條靚啲嘅。都未開始入聖堂嘅，已經搞到一鑊泡，就為咗嗰啲咁嘅樹枝。呢支樹枝長又好，短又好，靚又好，唔靚又好，有咩咁緊要呢？一啲都唔緊要。不過你就可以睇到呢啲就係我哋信仰嘅附帶品啊！信仰唔緊要，最緊要信仰側邊啲嘢先係有時我哋覺得係緊要。呢支樹枝係一個標記，呢個標記係使到我哋記得起耶穌進入耶路撒冷嘅時候，啲群眾對佢嘅嗰個歡呼、嗰個迎接，揮動呢支樹枝作為勝利嘅標記，因為佢哋心想呢個嚟緊嘅耶穌進入聖城嘅呢個所謂天主子，將會幫猶太人吐氣揚眉，趕走啲羅馬人，使到佢哋咧得返佢哋自己嘅土地、自己嘅國家。但係呢個入嚟嘅默西亞耶穌救世主，同佢哋所要求所想嘅係360度嘅分別。所以剛才讀嘅耶穌受難始末係再一次俾我哋睇到人心。我哋每一個人要揀，或者我哋要選擇嘅係我哋自己想嘅嘢，唔係天主嘅誠意。當耶穌被捕被審嘅時候，群眾寧願釋放一個大盜，個個都知佢呢個係大賊嚟嘅，冇好嘢做嘅，但係都要求釋放呢個巴勒巴，而唔願意釋放企喺佢哋面前，曾經行過好多奇蹟，講過好多道理，幫助佢哋好多人能夠得以治癒嘅耶穌基督。我哋去讀受難始末咧，有時冇乜感覺嘅，就係讀嘅啫嚇。我哋好少消化下呢段聖經入邊，其實都係俾有機會我哋反省我哋自己嘅生活，我哋嘅信仰。我哋似唔似官爵比拉多？乜都唔關我事，少一事嚇，唔好咁多事。或者我哋好似啲司祭啲長老、經師一樣，想盡千方百計對我哋唔中意嘅人，一定咧使到佢唔好過。咁我哋就心安理得。或者我哋喺啲愚昧嘅群眾，人云亦云，跟住大勢，睇下吹咩風向，我哋就最好向邊，唔好逆勢，否則嘅話咧，我哋就唔會過得咁舒服。但係作為一個基督徒，要跟隨耶穌，
乜嘢意思跟隨耶穌？係咪只係嚟聖堂望下彌撒、唸下經奉獻少少、作少少犧牲，咁就係我哋嘅信仰呢？咁我諗由琴晚到而家，我哋都一齊祈禱反省，明白要跟隨耶穌基督，就要好似佢一樣，去學習一樣生命中最緊要嘅動力或者能量，就係喺個心嗰度充滿咗愛。呢份愛唔單止幫我哋去過好每一日，做好每日嘅事，呢個愛喺我哋嘅面貌入邊咧，會呈露出嚟，充滿咗呢份愛嘅溫馨，充滿咗可愛嘅微笑，使每一個接觸我哋嘅人都透過我哋去感受到我哋信嘅主。進入聖城耶路撒冷，係代表咗我哋真係懷住呢份活潑嘅信德，知道喺我哋面前要行嘅唔係一條容易嘅路，要跟住耶穌。即係講句唔好聽，真係冇乜好死，因為佢行啲路咧零舍得人驚。但係佢戰勝一切，先要勝死亡，然之後先會去經驗到乜嘢叫做復活新嘅生命。所以如果我哋要改變我哋自己，冇第二個方法，亦都冇第二條路，唯一嘅路就要從我哋嘅罪惡之中，好似耶穌一樣，死於我哋自己嘅罪惡。只有死於我哋嘅罪惡，遠離魔鬼，一心一意咁跟隨主呢，我哋先至會有一個新嘅生命。星期六晚，我哋會重新宣發我哋領洗時候嘅誓願，唔係只係用把口去噏，說你信唔信，你願唔願意，而係一個好嚴肅嘅許諾，信仰嘅許諾，我哋嘅委身。雖然都知道㗎啦，呢頭噏完嗰頭又唔算數㗎啦，講完呢又開始又即係跌倒犯罪，但係唔緊要，耶穌都了解都明白我哋人性嘅軟弱，佢要嘅係我哋嗰份真心誠意。所以讓我哋喺今日耶穌基督苦難嘅主日，皆同整個教會陪伴耶穌，同佢一齊進入逾越嘅奧蹟，讓天主幫助我哋，使到我哋明白佢對我哋嘅愛，甚至交付佢嘅生命，讓我哋都能夠同佢一齊死而復活。